咁深色咧，就唔需要話落咁多蟲草花，好靚好靚啊嘛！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一入初秋，皮膚唔單止乾燥啊，就連眼睛都會感到乾澀，加上天氣變化大，就特別容易病啦。所以如果想增強抵抗力、護眼、補腎、益肝嘅話，飲佢咧就最好不過啦。佢叫做日月魚強身明目湯啊！如果認為食譜好飲有益，幫到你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下 One Man Band 嘅本地創作啦！大家好啊，我係叻仔。嗱，今日嘅主角就係佢啦，係咩嚟呢？佢就係日月魚啦。咁我哋咧就唔講佢住，因為我哋咧要浸咗呢啲食材先啊。咁其實我哋浸嘅食材呢3樣嘢啦，蓮子、慈實同埋呢一個生晒嘅淮山咧，都係一個4神湯裏邊嘅其中3神啊。咁呢3神湯嘅主要功效咧，就要嚟健脾利濕啦、潤肺啦、降燥啦、養心安神等等啦。咁因為咧，其實呢啲蓮子最緊要啦，俾多些少，咁大概係1碗到。浸嘅時間半個鐘到1個鐘噶啦，呢2樣嘢都係。咁另外呢一啲咧就係生晒嘅淮山啦，我哋準備翻佢10片8片。個好處就係冇硫喎，我哋浸完佢咧已經可以煲得。如果你嗰啲係浸即係有硫磺分過，即係平些少嗰啲咧，就浸佢耐些少。最好就輕輕出一出水啦。咁我哋呢3樣嘢咧就已經叫做準備好噶啦。咁另外咧，想佢更加有呢個安神功效，同埋有少少甜甜地咧，我哋加多幾粒嘅圓肉落去啦，增強下啲功力啦。嗱，咁呢4樣嘢準備好晒啦。好快咧就已經到咗主角出場嘅時候。咁呢一度咧總共咧咁大包啊，呢一度總共就賣咗100蚊。咁呢度就有4兩㗎，咁都係喺啲街市嘅雜貨鋪度買啦。買嘅時候咧，其實最緊要咧，可以嘅話咧就問一問佢啦，佢會有好香嘅一啲鹹香味。之餘咧，最好就買一啲金黃色嘅，咁就會係叫做靚㗎啦。同埋咧，有啲係紅肉啊、白肉咁，紅肉嗰啲就會靚仔啲，但係其實紅肉同白肉咧都冇問題，都係呢啲公乸嘅分別。咁其實日月魚咧，大家知唔知道佢係乜嘢嚟㗎？嗱，咁佢好似有條尾咁樣，有條線嘅。買嘅時候咧，最好就加完整度高啲啦，即係咧連尾嘅，咁就最好啦。因為咧，我聽講過咧，有啲係冇味，即係散收嗰啲咧，應該就會平啲嘅。好快講一講啦，日月魚其實就同魚冇關係，其實佢有一啲嘅貝殼嚟嘅。點解佢會叫日月魚咧？因為佢個殼咧面頭就係紅色，個底咧就係白色咁樣樣，係一啲嘅深海物種啦嘅貝殼類啦。咁詳情咧，我哋就聽下叻仔講下呢一個日月魚有乜嘢功效啊？日月魚又會叫做明目魚，屬於深海嘅貝殼類。功效能夠醫治眼疾、明目、補腎益肝，仲有養顏、美髮等嘅功效。因為含有豐富蛋白質、磷、鐵、碘、鈣質等等，所以對於調節人體代謝平衡以及促進生長咧都有一定嘅幫助。至於選購嘅時候咧，就會以大粒、完整、色澤紅黃、冇白霜、有鹹香嘅香味咧，就為之上品。相反，如果色澤暗啞、有蟲殘碎缺嘅話咧，質量咧就差少少啦。相信大家咧而家都對日月魚就會冇咁陌生啦。咁其實今次咧，我哋就只要用2紮嘅日月魚就已經夠噶啦。咁即係4兩咧，大概可以用到3次到啦。咁處理佢嘅時候咧，第一時間梗係拆咗佢條繩啦。咁拆繩嘅時候就小心啲，跟住有一啲嘅紅色呢啲咁嘅尼龍碎咧入咗落去，所以就小心啲去拆佢啦。咁當然用鉸剪好似好方便咁，但係呢啲咁嘅尼龍繩咧一剪落去咧就好多呢啲叫做碎啊，呢啲咁嘅繩碎出嚟，所以我就建議大家咧就揾手去拆會好啲。拆完出嚟就咁樣㗎啦，完整度非常之咁高啊！咁啊攆住。咁其實呢啲就係一啲嘅原背咗條裙邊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先去洗咗佢先。嗱，咁洗嘅時候咧，我哋就都係洗翻佢1、2次水就 OK 㗎啦。咁啊，將佢啲表面嗰啲嘢咧就沖一沖走佢啦。咁始終咧都係一啲嘅陽光底下製作嘅食材，即係晴光嘅食材咧，就係最怕係一啲昆蟲啊啲嘢喺上面啦。所以我哋都要沖一沖洗翻佢1次先。OK 嗱，沖洗咗2、3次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浸住佢啦。咁浸嘅時間大概係15分鐘到就 OK 啦。浸得太耐咧，反而就會走味。所以我哋浸嘅時間唔使話浸得咁長，浸到佢軟身咧已經 OK 啦。咁點解浸咁短時間就可以咧？就因為佢係好軟嘅。
即係好薄身，特別容易出味咁啦。跟住咧就到蟲草花啦。咁蟲草花咧都順帶一提啦。咁啊早多排咧我買咗一包包嘅蟲草花。咁啊一拆開個袋咧，發現啲蟲草花咧個味道咧就唔係好香啊。所以買嘅時候咧，如果你係唔係原包包咁買嘅話咧，不妨又係輕輕聞一聞佢啦。新鮮靚嘅蟲草花咧，聞落去咧就會聞到好香嘅味道啦。咁就係佢有啲獨有味道啦。嗱，咁我哋洗嘅時候咧，就輕輕又係過翻佢2次水啦。一過落去咧，已經會甩色噶啦。所以咧，呢一個蟲草花咧就不適宜浸噶。咁我哋過翻2、3次水就 O K 噶啦。嗱，就咁輕輕浸一浸，已經會係咁甩色。千祈咧就唔好話浸得太耐，輕輕過翻佢2、3次水就可以保留翻佢嘅營養啦。咁蟲草花嘅功效咧就係一啲嘅增強呢個免疫力咁樣啦。所以我之前咧都好多人都會煲呢個蟲草花煲雞啊，就係增強一啲嘅免疫力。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再 check 一 check 睇下有冇啲黑色啊，或者係啲深啡色冇咁靚嗰啲咧，揀翻佢出嚟就可以啦。嗱，你見到佢有少少帶少少啡色咧，都 OK 嘅，咁就搞掂佢啦。咁日月魚咧，始終咧都有少少嘅海鮮味道啦，即係可能有機會腥腥地啊，咁啊好輕微嘅啫，咁啊加翻幾片薑落去啦，咁啊3、4片 OK 嘅啦。呢啲湯咧其實冇乜味道㗎，咁我哋得多啲咁嘅少少海鮮啦，同埋呢啲咁嘅乾料，最好咧都係加翻件瘦肉落去啦。如果你想替代佢咧，其實近排我見到一啲桂林鯛咧好靚嘅，咁大家不妨可以買翻啲桂林鯛即係栗子咧嚟代替呢一個甜味啦，咁樣。咁我就揾瘦肉嚟代替啊。咁呢度咧就大概係半斤到啦。咁就算你係冇栗子嘅話，可以用腰果嚟代替。OK， 我又搞掂一樣啦。切埋件瘦肉咧，我哋望一望呢啲日月貝，大概咧已經係差唔多呢啲2、3個字到，去到呢個狀態 OK 噶啦，即係接得埋嘅。你會感覺到佢已經係7、8成軟，咁已經得噶啦。咁就唔好話浸得太耐啦。到咗出水嘅時候啦。咁如果大家擔心呢啲日月魚咧，驚佢污糟咧，就不妨先出一出水嘅。不過咧，我就唔建議出水啦，因為佢太過薄弱啦。所以今次咧，我哋就係將啲瘦肉出水就可以啦，轉晒色就起得噶啦。OK， 咁就夠晒甜啦。咁今次嘅水量咧就係3000毫升水噶。順手咧已經落埋啲食材落去啦，咁就一鑊熟啦，就唔使煩啦。因為咧呢啲都唔會話黐底嘅食材嚟嘅，全部都係啲乾料咧，所以我哋差唔多滾咧，已經可以落埋落去。唯獨是咧呢一個蟲草花咧，唔好咁早落，我哋臨尾攞半個鐘頭左右啦先至落，因為咧又係唔受火嘅嘢嚟㗎。如果你煲得太耐咧，隨時變到軟軟爛爛咁樣樣嘅，所以我哋最後攞半個鐘頭先至好落埋一啲蟲草花。好啦，水滾起，我哋就煲90分鐘，轉翻一個中細火就可以啦。仲有半個鐘頭到，我哋就係時候落埋啲蟲草花落去啦。哇，煲咗1個鐘頭，啲顏色咧靚到咧。咁而家呢個色咧，其實如果你唔想加強功效嘅話，咁樣都係一煲湯。咁啊，落埋呢啲蟲草花落去咧，一陣煲湯咧就會變晒色嘅。最後仲有2、3個字咧，就落翻少少鹽就掂晒啦，半茶羹就夠晒數啦。夠鐘咧就開嚟望下啦。而家咧哇，聞到嗰陣嗰啲，始終咧逢係啲海味啊，嗰陣味都特別香。個顏色咧一落咗蟲草花咧，就即刻變晒蟲草花嘅色。所以你想佢清啲咧，啲顏色冇咁深色咧，就唔需要話落咁多蟲草花，好靚好靚啊！又係一啲金黃系列嘅湯啦，非常之咁有海鮮味啊！其實嗰個日月魚咧，真係海味嚟講，佢都算係真係抵飲啊！係啊，100蚊4兩玩到2、3次嘅，香到不得了啊！咁個顏色咧就係咁樣啦，金黃色咁樣樣嘅。咁如果你想個湯色清啲嘅話，就唔好話落咁多嘅蟲草花，因為蟲草花咧真係一落咗落去，成煲湯顏色咧就會變深咗好多噶啦。嗱，咁呢一啲咧就係煲咗湯之後嘅日月魚啦。咁食落去咧，其實冇乜嘢嘅，都係好似實實地咁樣樣啦。即係啲肉咧就唔係彈噶啦，好似啲淡菜咁啦。咁個味道咧都係清得嚟咧，有啲鮮味，因為呢啲日月魚咧就有啲鮮味喺度啦。咁如果中意今集嘅分享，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下 One Man Band 嘅養生食譜製作啦。我哋下集再見。
拜拜。